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我係阿龍。今日介紹嘅係港珠澳大橋落橋點啊，5分鐘嘅距離關口物業啊！嗱，你哋平時聽到個關口物業，今日帶你睇一個真正嘅關口物業啊！而且可以做到低首期10萬首期就可以拎包入住啊！而且有2房、有3房、有4房。朝南嘅就睇澳門嘅景觀，朝北嘅咧就睇我哋嘅山景啊！哇，有山有水啊！咁當然啦，佢哋嘅配套都非常之 OK 嘅啦。左手邊有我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右手邊有南屏嘅華發商都啊！而且前方仲有一個最大型嘅山姆會員超市，珠海第2個山姆即將誕生啊！喺2年後啊，就喺我哋嘅正前方，哇！配套非常之number one。仲有一樣嘢就係依家買樓有我哋2地車牌送。仲有我哋家電送，而且係精裝修現樓啊啦！翻拱北口岸都係6分鐘，翻嚟港珠澳大橋5分鐘嘅時間，咁靚咁筍，想唔想去睇下真正嘅關口物業啊？睇樓啊！嗱，呢度咧就係上去港珠澳大橋啦，一腳油門就翻到去，咁前面直行轉右咧就翻到去拱北口岸啦。咁基本上咧呢個屋苑咧好多澳門人同埋我哋嘅香港人都翻嚟呢邊居住啊，同埋啲公務員咁啊。你中意食雞嘅咧，樓下都有間湛江雞啊！咁啊，呢度嘅間呢啲係兒童啊，我哋嘅兒童嘅咁啊。當然啦，咁再往前啲就有間24小時嘅新鮮超市啊，5-6分鐘嘅步行啊。咁我哋去市場買菜啦。咁再行前少少，大概7分鐘啊，行路過去就有個海鮮街啊，灣仔海鮮市場啊啦。東南西北中，發財到廣東啊啦！依家係發財到珠海啊啦！呢個夠唔夠擺啊？呢個入戶大堂啊嗱，右手邊有個7-11啦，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售樓部啊，售樓部日後咧就會做一個飲茶嘅地方㗎，咁入到嚟咧嗱，睇睇，首先講一句啊，歡迎回家。入嚟呢度咧有棵大嘅迎客松啊嗱，家有迎客松，成世無憂窮啦。咁呢度屋苑保安做得十分到位嘅嗱，安保啊，入嚟都要刷臉㗎，都要。差點入嚟㗎，24小時嘅我哋嘅保安哥哥保護你嘅周全啊！咁入到嚟呢度有個無邊際泳池啊！咁依家賣緊嘅係2期，2期係1、2、3棟呢度係現樓嚟㗎啦。咁1期咧就4、5、6棟係交咗樓㗎啦嗱。咁啊當然啦，上邊咧就係我哋嘅呢邊嘅2樓咧就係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咁1樓就有會所啊，我哋嘅會所入邊都有做 gym 㗎啦。有瑜伽室啦，有桑拿室啦。呢個屋苑會所係有桑拿㗎，哇！喺自家嘅屋苑都有桑拿，驚唔驚訝啦？咁當然啦，我哋而家賣緊嘅2房75平方，3房95平方，4房108平方同埋126平方啊。首期都係10萬蚊，最低做到10萬蚊。佢係免息，同你分期2年嘅，正常首期係1.5成首期㗎。咁有200零萬啦，300零萬啦，價格都係比較適中嘅，已經降咗好多㗎。隨著鏡頭咧一齊去睇睇我哋嘅實體樓啊！嗱，呢度就係我哋入戶大堂啊！嗱，9米嘅層高啊，咁當然啦，要刷人臉識別都入到去㗎。嗱，咁我哋先入去啦。通常咧入嚟咧有個24小時管家，咁啊，所以有咩事咧直接揾管家就 OK 啦。嗱，3梯6戶嘅設計嗱，哇！咁啊，再感受下電梯啦。入嚟電梯咧，佢直接係有人臉識別嘅。你入嚟知道你住緊幾多樓㗎啦。如果你唔知道住緊幾多樓咧，可以貼卡。電梯咧都係用斯內德㗎啦。澳門啲賭場啊都係用我哋嘅德國嘅電梯，係高速電梯嚟嘅。哇！真係可以人臉識別啦。咁見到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夠唔夠高檔啊？咁我哋再睇睇，我哋先睇2房先啦。嗱，3梯6戶設計，每層都係做到咁樣嘅，係現樓嚟㗎啦，現樓狀態。咁我哋呢邊咧就2個大戶型嘅4房，咁前面2戶咧就3房，呢度咧就呢間同呢間都係2房㗎啦。入嚟呢個位置都係你自家門口用㗎。咁當然啦嗱，呢個2房玄關係櫃都同你做好埋㗎啦，同埋啲指紋鎖，高檔嘢嚟㗎。咁入嚟咧。有個可視攝像頭咧，就控制可以睇到成個小區每個角落即係你每個花園啊，同埋每個門口都可以睇到㗎。佢係精裝修，精裝修現樓嚟㗎。咁除咗乜嘢冇咧嗱？呢啲啦，餐台啦、梳化冇啦。咁但係交樓嘅時候咧，有背景牆送啦。咁而家家電都有得送嘅。咁再睇睇啦，感受下啦。呢度
睇到佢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落橋點，哇！就係剛才我哋喺樓下睇到嘅景觀啦嗱，啱唔啱你嘅 feel 啊？仲有咧呢邊嘅係睇山景啊，睇我哋嘅將軍山啊，咁全屋都標配日立空調啦，咁瓷磚係80×80嘅，都係進口嘅意大利瓷磚。咁再睇咧我哋廚房啦，廚房西門子嘅3件套，呢度仲有無接觸嘅主燈啊，呢啲主燈咧無接觸嘅歐派嘅廚具，仲有一個美國進口嘅史密斯熱水器啊，全部加納標準。咁你只需要買乜嘢咧嗱？你只需要咧就係買床啦、買梳化啦、買餐台啦，就可以拎包入住啊！我哋先睇睇間客房先啦。呢邊因為而家夜晚啦，對面咧就係我哋中學嚟嘅，睇山景。咁呢個係兒童房啊，床係冇㗎，床所見到㗎。咁洗手間見到咧就有啦嗱，飄台贈送啦，德國嘅維寶衛浴啦，仲有呢個馬桶咧，佢做中空嘅，呢個中空馬桶咧嗱，平時搞衞生都非常之方便啊！加上咧呢個就係有少少香港開發商嘅 feel 啊嗱，我哋都係做高端品牌嘢。咁每個位置咧都有嗰個日立空調啦嗱，飄台贈送望山景啊，前面咧就望江景。正所謂一澤二運就三風水啊嗱，真係啱唔啱啊？呢套兩房10萬蚊首期，總價230萬。咁如果你俾正常首期嘅，咁30萬左右啦。咁如果月供大概7500蚊左右，可以攞低呢度兩房。講多次係230萬嘅總價就可以攞低呢度兩房啦。咁我哋隨着鏡頭睇睇三房，三房可以睇我哋澳門嘅景觀同埋江景啊。咁我哋睇睇三房，咁三房咧喺呢邊啦。你睇睇呢個三房入嚟咧，呢個位置咧玄關係佢係做好晒㗎啦。咁再感受我哋江景先，感受下對面澳門景先。哇！對面就係澳門啦嗱，一街都係銀紙，周街都係女啦。樓下就係無邊際泳池啊嗱，個泳池喺樓下，同埋我哋嘅會所就喺樓下。而家見到嘅實景嚟㗎，咁對面就澳門啦，江景啊。有一句話咧就話一點撞山邊咧，別墅靠海邊咧，我哋靠江邊都 OK 嘅啦，真係㗎啱唔啱你個 feel 啊？真係講真一句啊嗱，得就得，唔得就翻拱北，5分鐘時間翻到拱北口岸啦。咁所以睇睇呢個廚房都係好似剛才咁啦，所見到嘅都係加樓標準啦嗱。加樓嗰時候有冰箱啊，呢啲西門子嘅3件套都係有嘅，啱唔啱你個 feel 啊？95平方，咁佢都係做到非常之實用嘅，有3個房間啦嗱。我哋參觀下呢度啫。呢間咧就呢個公用衞生間啦，都好 OK 嘅。嗰個馬桶都係好似我哋兩房一樣嘅。呢間房咧望山景，哇！住喺呢度真係日日都可以見到澳門景觀，發夢都笑醒啊啦，真係㗎。咁呢度咧就三房呢個主人房咧做一個衣帽間呢邊啊。咁呢邊咧日日都可以喺度沖身都，哇！一面沖身，一面望住澳門，仲可以望到樓下嘅比基尼姐姐喺度游泳啊，幾舒服啊！真係，人生應該擁有一套屬於自己嘅靚屋真係喺呢度飲下酒，對酒當歌，人生幾何啊嗱！對面就澳門啊，真係㗎繽紛嘅世界啊，真係。你覺得呢套三房 O 唔 OK 啊嗱？講好總價320萬到330萬之間，而且依家有兩地車牌送，有我哋嘅家電送，而且首期可以最低可以做到10萬蚊，可以俾你分期啊，免息分期2年。咁如果正常首期咧，大概45萬你就攞低㗎，咁月供9000蚊。如果你感受到兩房唔 OK 嘅就三房，如果你三房覺得大嘅唔緊要，買兩房啊。我仲有個4房咧，因為咧由於時間關係咧，下次再講我哋嘅精裝修4房南北通個景觀仲會開闊。時間又差唔多啦，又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睇過阿龍嘅視頻，包保你年年行好運。我係阿龍，得閒飲茶。